開翻盞燈先。Hello， 我係阿生，歡迎收睇呢個新系列嘅心生得。哇，真係用廣東話講先可以講出呢種條脷打棘嘅感覺。如果你是講普通話的，也可以打開下面的字幕哦。If you don't speak Cantonese, feel free to turn on the subtitles down below。咁呢個系列呢，又唔係話要教大家彈啲咩嘅，主要係想分享一下有啲嘢我點解咁樣彈啦，點樣彈啦之類嘅。咁我今日彈嘅呢首歌呢，就係 Bruno Mars 嘅 Versace on the Floor 啦。咁雖然首歌入面佢本身係用 synth 嚟彈嘅，但係佢嗰啲 note choice 呢，就我覺得係好似係用吉他諗出嚟嘅，所以就好適我哋啲吉他手嚟執嚟玩下彈下咁樣啦。咁如果想直接跳到去我開始彈琴嘅地方呢，就可以參考下以下嘅時間點啦。你都知噶啦，好多人都唔中意聽我廢話噶嘛。咁到底點樣做先至可以彈好呢段 solo 呢？一大嘅秘訣就係要想像自己係 Bruno Mars。因為夠風騷先好聽，覺得有道理嘅話，不妨撳個讚先啦。咁到底點彈先夠風騷呢？我就會喺彈嘅時候加好多，譬如 slides 啊，或者啲震音啊，嗰啲快巴圖，你知噶啦。跟住仲有嗰啲，你知噶啦。一陣你應該就可以感受到噶啦。OK， 咁呢首歌嘅 key 主要係喺 D major 啦。咁具體嘅 progression 可以參考下面。咁我就覺得其實彈 solo 嘅時候呢，知道自己背後發生緊咩事好重要嘅。即使你係大概知道係咩 chord 啦，但係其實我覺得有呢個意識已經好犀利嘅。OK， 喺開始之前我同大家講聲先啦。咁我喺講嘅過程中呢，其實我就未必會將每粒音嘅位置喺邊條弦啊、邊個 fret 啊同大家講，但係我會將啲譜放喺下面噶啦。咁如果你譬如我講得太快啊或者點樣嘅話，你可以隨時暫停睇一睇個位置。咁我哋就入正題咯 ，shall we？ OK， 咁我哋嚟睇下第一句點彈咯。咁第一個 bend 上去嘅音係咩呢？就係2弦嘅17格。咁 bend 上去就係 F sharp 啦。咁就係我哋第一個 chord G 嘅 major 7，係咪？好，跟住我哋 bend 上去嘅同時咧，就彈埋上面嘅 G 咯。係咪？跟住之後咧嚟個右手 tapping，哇！全部高難度都知晒喺呢句度，係咪？咁佢落翻嚟呢個音咧係 E。咁就係第二個 chord A 嘅5音啦，跟住之後呢，就係咁彈啦 ，slide 過嚟 ，slide 翻上去呢個音 A chord 合理。好，下一句咯喎。咁我哋諗下咯喎，而家後面去到咩 chord 啊？去到 B minor 咯，係咪？咁 D 同埋 A，咁啱就係 B minor 嘅 minor third 同埋 minor seventh， 咁就係講緊呢度啦。跟住又到下一個 chord 咯喎，咁係咪又推到 E 呢？咁 E 係後面個 chord A major 嘅5音，係咪？咁 bend 完之後做咩啊？又翻嚟 A 咯喎，跟住之後嗰句就犀利啦。咁其實你會發現，其實佢喺前面呢幾句嘅過程中呢 melody 係咁走嘅喎。跟住之後會翻返去啦。咁佢呢種 melody 向下行，跟住後面啲 chord 就向上走嘅時候呢，夾埋一齊就好好聽咯喎。大家不妨留意一下。哇！跟住落嚟就係呢個大 boss lick 啦。咁其實都唔難發現，我係有參考到 Matteo Sassato 嘅嗰個版本啦，包括前面嘅 tapping 都係啦。咁除咗令整體更風騷之外，我覺得都係一個挑戰自我嘅機會，所以我就大概跟住佢個樣寫咗一個啦。咁我哋就嚟睇下點彈咯。咁因為呢個位呢，我係停一停，跟住再彈嘅。咁我就用咗 up down down 嘅 picking。OK， 之後就係。就咁啦，之後就係慢慢快啦。咁其實如果彈唔到都唔緊要喎，可以咁樣彈啦，就會比較似佢首歌本身做嘅嘢啦。
OK， 後半決咯喎。咁佢呢度其實每一 pair 音呢，前面嗰音就比較似係裝飾啦，跟住後面嗰音就會落去一個比較佢想去嘅地方。A 啦 ，E 啦 ，A 啦 ，D 啦。咁我哋睇下後面嘅 chord，E minor， 發現個 E 同埋佢嘅 D 都係 E minor 嘅 chord 通嚟嘅喎，跟住到後面咯喎，呢個 bending 呢。落翻嚟 E 啦 ，A 嘅5音，因為我呢度做咗 double stop 咯喎，因為夠風騷。之後呢，就係一個由 A 開始走嘅 scale run 啦。咁呢招呢，嗰啲你知㗎啦，就係風騷嘅要訣咯喎。哇！跟住之後下個 chord 犀利啦，咁其實佢就算係喺 D major key 嘅平衡小調 D minor 入面借咗個 chord 啦，咁具體你可以睇下下面呢個睇下咩分別咯。咁借咗個咩 chord 過嚟呢？就係借咗個 B flat major 啦。咁呢個 chord 放喺 A major 後面嘅話，哇！佢就會有一種卡住一半唔上唔落嘅嗰種痛感啊，咁就會令成個效果更有推進力，感覺都會更 grand。咁我哋呢度都嚟到成段 solo 嘅最高音最高潮咯喎。就係 bend 上去一個 D 啦，咁 D 係 B flat major 嘅，minor third 合理，之後落翻嚟咯喎，B flat 更合理，跟住後面呢兩個音呢，基本上就係跟住後面個 chord 走啦。OK， 咁成段 solo 就係咁樣啦。咁成個 solo 就彈完啦。我覺得有咩難點呢？首先就係做 bending 嘅時候，你要 bend 得夠準啦，又要夠風騷啦。跟住之後又要再加其他啲 technique 啦，例如推完之後又要再加後面嘅 G 咯。好容易唔準咯咁就。跟住又要再加 tapping 啦。呢啲都係好難做得準嘅，我覺得。咁就係去 train 自己隻耳仔咯喎。咁到底我而家 bend 呢個音係準唔準？咁樣嘅方法去 train 呢？好似都係唔係好準。跟住又準咗之後啦，就要開始加震音咯喎。跟住 OK 之後呢。跟住又加下面粒音咯喎，跟住之後呢，又要加呢個 tapping 咯喎，所以我覺得呢個係比較困難嘅一點啦。咁其次呢，就係快嗰句咯，因為天下武功歪帶不破，係咪？咁呢個真係練速度啦，就一開始放慢嚟練，之後就保持彈緊嘅時候，佢兩隻手都放鬆啦。跟住之後就係有時諗下點樣可以偷雞咯，譬如我係用 up down down 呢個 picking。set 落去 down up 全部都係，跟住有好多 hand on 啊，好多 pull up 嗰啲之類嗰啲啦，咁就可以過程中可以慳翻啲力水。最後呢，亦都係最重要嘅一點，就係點樣先夠風騷。你可以將佢想像成你今日要去面試 Bruno Mars 嘅樂手，到底點樣先至可以風騷到可以襯托得起佢嘅最大風騷呢？咁就係一個值得去思考嘅點啦。咁啊，萬一你唔夠風騷，咁啊真係可以翻去啦。咁就算係個人揈唔起，首先都要做到你彈嘅嘢係聽得出，原來係好風騷噶喎。有時好多嘢就係靠 sell 你風唔風騷嘅咋。好啦，咁跟住呢，我就完整咁彈一次啦。咁第一次就係大概係80% 嘅速度啦，第二次就上完速啦喎。咁如果你覺得呢條片對你有幫助嘅話呢，記得上下左右咩撳得嘅都撳咯喎。Thank you。Hit it！
系列日心生得，後面發生緊咩事都唔知。